我嗰邊，我做嗰啲唔同。車頭啊？我要坐翻車頭啊？你褪到呢邊啊？唔係對面啦。哦，對面。不過你要過嚟對個頭。我慢慢得，我車分車啲嗰啲嗰箱嚟唔喐嘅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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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褪開對面係咪？係啊。哦，你啊褪嗰邊喺雲鎮。先翻去三鄉雅基路車站，因為巴湖要搭舊三鄉翻落去澳門。係啊，跟住對面就係景湖機，哎呀，我都要翻景湖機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多。你兜我啲車站，我兜過條眼。一樣啫嘛，對面。三鄉雅基路車站。而家都要嗰個咩啊？哦，因為成日話條叫細粒條幫我呢部車翻嗰隻車嚟㗎啦。邊個？我部車放開個咩啊？嗰個。啊係啊，係喎。咁你車匙呢？車匙係我度啊。我叫阿唔係我車匙鋪頭度。即係鋪頭就係雅基路車站對面。全程25公里，大約需要42分鐘，500米後進入環島。而家係雅基路車站先啊。係，細粒皮都係嗰度㗎嘛。等我要幫我東問。500米後經過環島，前方經過學校，請減速慢行。有翻落去嘛？唔有啦，翻落自翻落啦。我那回掉頭嘅啫咩？你向前面。即將綠燈。唔係你嗰度後前邊掉頭嗰有個標誌，黑我唔知啊。掉頭唔俾啊！前面啊，轉彎又唔俾啦。要向前行啊！一定要向前行啊！嗱，又唔俾呢度，又唔俾轉彎啊！前面仲係30添。嗰個綠燈。邊條係行啊？綠燈啊！綠燈台行過。行上去前面啦，係啊。開頭都係嗰度掉頭啫。啊！你行過掉頭？你行邊啲掉頭啲啊？我都唔俾掉頭嘅，你睇下別人認頭啊！啊係，如果人哋都掉，我掉啊唔怕，我掉就怕人哋掉。咁你跟住人哋就。係啊，好多人都喺嗰度掉。哦，咁梗係啦。應該等嗰個綠燈，嗰個就紅燈。唔怕咁忙，即係嗰邊嗰個綠燈。你話等紅燈綠燈，佢即刻眼嚟個位。兼站係咯，爭個位都真係要堅上嚟嗬。有咁人喎。不過翻都唔使急，唔趕。慢慢啊，慢啲唔同嘅，晏晝就趕啫，晏晝啲線係咁咧。趕得切。啱啱好。有
都係咁衰嘅咧，都爭一半幾吹，特別的士都係嘅，的士啊。的士仲衰。的士仲衰嘅，專門爭車位嘅。我以前都試過停喺個路邊啦。嚇？那邊嗱，見好多車都喺度停，人哋停我咪有停啊。唉。我嗰度一直停就唔得，呢度抄牌，好多人都停喺嗰度。好學校嚟嘅，幼兒園，點解咁多人？保持直行，所有車道均可通行。以前有3、7、8個啊，而家1個月2個字啊，3個唔使字啊。係啊，所以啲小朋友矜貴嘅。300米後經過環島，前方路段限速30。而家呢樣有全部都有車喎，一家門口北面都3部車喎，3個同事喺度追，加埋幾部4部車喎。係啊，一家門口4架車。即將經過環島，往蓮塘路方向。我點拍啊？係咯。4架車排排啦。進入環島，請從第3出口駛出，往蓮塘路方向。落日煙㗎係嘛？經過第1出口。咁多上坡都仲燈嘅冇得講啊！經過第2出口。人又病都唔計而家日煙喎，到夠日煙啊，都有到90歲先計得。當佢飲茶喎，因為話咗邊個爸爸飲茶啊嘛。駛出環島，往蓮塘路方向。冇嘅好少。我見佢有茶嘅喎，日日都飲沖一杯茶，喺度飲嘅喎。有飲茶嘅嘢，有見有茶嗰啲茶個成張啲煙啊嘛，啲煙跡啊嘛係嘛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保持直行。啲咁鬧嘅細路嗰啲市場啊，東同車費幾多錢啊？同車費好平添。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1.6公里。10蚊啫。前方路段限速30。可以10蚊。1.5公里內，有多的闖紅燈拍照。邊咁夜咩5個鐘咩？並已駛入綠波路段，車速35到40。綠燈通過2個路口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200米處有不禮讓行人拍照。北嗰度10蚊。啊？10蚊嗰種啊，同北係嗰度10蚊就同北啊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後，走左側2車道。當前路段綠波車速45到50，走左側2車道，保持直行。1.1公里內有多個違法拍照，請按規定車道行駛。並已駛出綠波路段，以綠燈通過2個路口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後，走左側2車道。走左側2車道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前方路段限速50。係紅喎。啊？搭車？啊？喺度等車？等車咪叫冇咯。都過啦。係啦，就一鋪放新年咪。地方係搭車嘅。搭車搭巴士。聽到，我睇到。睇到唔得啦，太北啦，我雙頭驚。係啊，當時啊，同咗我哋叫大北啦。係。我咁慳咗。
都個人見得唔即係香港嗰個。係。阿上嗰個咪細樓。啲工咪彈性啲㗎係嘛？係啲咩㗎依家？保險啦。哦，咁彈性啲咯。買保險文件。哦，你大陸買有香港啊？香港。咩？AIA 係啊。哦。你邊個咧？大嗰樓盤都做保險㗎，AIA 啊。我明啦。做保險。即将绿灯，直行。700米后，在第2个红绿灯右转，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。保險啊。係啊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你大陸都好多客喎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隨後400米右轉。香港買一個保險成10幾20萬都有嘅。濕頭啲老細啊，咁你然後400米後在紅綠燈右轉。最簡單啊，大個樓盤全部知道。保持直行，建議走最右側車道。如果啲保險唔係買嚟就100蚊嘅。300米後在紅綠燈右轉。啲保費佢幾百蚊嘅。走最右車道，200米後在紅綠燈右轉。中國人壽樓咧，總公司喺嗰度喎，保險公司嚟啊。右轉，進入新中道。叫咩啊？叫咩啊？保險商。啊？收保啊！但咁嘅收保咧，乜嘢咧？唔知點樣，我望緊嘢嘅。大家你自己一個人睇到只得來咧，嗰啲咁嘅嘢咧，叫做咩？有啲 cam 嘅咧，有啲 cam 嘅大佬做護碼嘅咧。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3.3公里，2.8公里內有多個闖紅燈拍照。佢係受益人先攞得到㗎。咁唔係㗎，指定受益人啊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2.7公里內有多個違法拍照，請按規定車道行駛。係啊。要受益人先有勞金，你咪受益人勞唔到啊，勞金都勞。人都唔喺度應該係。我唔係咁中意買嗰啲嘢。係病大吉利是勞嗰筆錢。係啊。要時先有得勞費咯，勞嗰筆錢都唔吉利。唔吉利，一條大勞唔係。咪咯，咩勞嗰啲咁錢㗎？有啲勞啲病都有得講，啲病都衰嘅咧。係啦。勞嗰筆錢都衰嘅咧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不過都有病都可幫輕下係咪？到時咗先咯，又係我話人都時鳩咗。嗰啲叫啲咩保險咯？人壽啊。大陸即係睇病嗰陣用錢咯。係啦。都話你要平時用都有。係啦。又唔係嗰啲，又唔係嗰啲。走右側兩車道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心電，你買嗰啲呢個有得 cam 㗎啫嘛。係啊。有啲嘢都 cam 㗎咁嚇，都冇翻咧噴銀紙咯。明白
就聽就變高平兜嘅。我買醫保啫，我啲有啲 plan 都唔同啊，係嘛？係咪？人哋我而家買緊嗰個醫保係大陸嘅，係嘛？我哋有得 plan 啦，係嘛？政府付1000蚊，每個年供1000蚊，800幾蚊，差唔多900蚊，係嘛？咁佢政府留翻1000蚊翻嚟，都唔使自己出錢個，呢啲係嘛？咁你做對眼睛，咁你翻到帳，同佢簽啊，11000蚊嘅改2、3千蚊搞掂咯，3千零蚊咯，係嘛？佢咪交3千零蚊你用？執行。我以為11000蚊咁嘛，咁我11000蚊，冇買醫保21000蚊一個㗎，歐門都唔使錢，不過你排2年咧，係嘛？排2年咯，呢度就接啲嘅做喎，你排兩帶歐門嗰啲陳醫生。前方路段限速50。我都未咧，阿林咧，阿欣咧有個咧醫保卡啊，即係咧60歲老人家咧，跟住政府咧個樓市咧就而家就係唔使錢㗎，係嘛？前方紅綠燈直行。有個贈啲醫生嗰啲咧，私人診所咧唔使錢，公聯啊、街坊啊，仲有嗰啲醫療。嗰啲咧都唔使錢㗎啦，有啲睇2次撳嗰啲用個10蚊啫嘛，唔使錢。大陸執行。阿叔人哋舅父嗰啲有冇醫保㗎？我嗰啲冇買。哦，冇買。你太老啦嘛。係嘛？係啦，我喺度識錢咯，800幾蚊係咪1年？800幾蚊係。前方紅綠燈直行。890蚊咯，850蚊1年。呢個門嘢做手術先有咯，咁都係，又唔使自己出錢喎。到時你澳門申請翻嘅，係嘛？就攞翻1000蚊翻嚟，好貴咯。前方紅綠燈直行，走右側2車道。好似喺車禍成都嚴重差唔多冇嘅。而家冇消息聽唔到，我都不明不問佢，做咗3次手術，個頭嗰度啊。嗰啲都係石岐啊，都係啊。石岐體育場嗰邊啊。哦。直行。石岐體育做乜跟啲環城？哦，都孫中山公園。左侧道路行驶。300米处有不礼让行人拍照。新聞公園。佢呢度影個相啦。前方紅綠燈直行，走中間3車道。
乜人㗎。中山紀念堂咧都好多人㗎，而家都食咗。入去住我都好驚。嚇？好驚，em唔知痛唔痛？同佢咯。你話下個唔知擔心，唔知你唔覺得咁咩？係啊。我都係個男仔都係驚，因為我啲入去嗰個美國男仔都驚我，個醫生咪話唔使驚個咁。老實講嘅説話咧，做手術唔話唔驚你跟人㗎啦。到蚊有蚊，咁等有啲即係啲㗎啦。嗰個嘢唔知有冇傷疤嘅定喂你我嗰陣咩砧板上都唔驚得咁多啦，執行。唔驚得咁多㗎啦。係咪就係靠嗰個醫生做㗎？係啊，就帶我啲試過入去，嗰個話跟住落去，有個醫生啦。後面佢個個都有個女人男命㗎嘛，可能包尾啊，佢都唔使男命，突然出嚟入我入嚟，個醫生就入我嗰度，最後過啦嘛。前3個咧，前幾條友出嚟嗌人入去，幾隻神出嚟。我以為你快啲啲冇咁緊入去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走中間3車道。又係同佢啊，個老婆唔知講，點解睇醫生得㗎？鬼啊！咁嘅情況都做唔到啊！你話個阿叔爺你個女人咧，話聽咗阿叔爺話，你咪唔好做咯。唔係啊。係嘛？阿叔爺話嘅你咪唔好做咯。嗰個係個女嘅。咁又驚啊！計做手術都驚喎。我都唔想做啊！咁你咪唔好做咯，阿叔爺話嘅。我唔會嘈嗰度啊！係啊，咁咪阿叔爺話嘅，你咪唔好做咯，驚喎。面對手術咯，你一定去做㗎啦，都驚得，都驚㗎，唔好做，我做2次手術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隨後400米靠左行駛。而家咁就唔驚，真係我唔驚喎，佢話嗰啲麻醉針有啲痛嘅咁，就好似氹圈咁包圍咁篤入去。係。問我痛唔痛？我話少少。你等佢做眼啲嘛，人話。好似打針咁咯。而家做眼咧。跟住一陣，佢都唔使等啲麻醉，連續上佢打麻醉針跟住做咯。啊？咪痛咯？啊？咁佢都好快嘅麻醉。哦。一頭骨過嚟就驚㗎。都冇感覺，唔怕痛㗎。嗰面我初時喺啲咩大眼度，當休息咁，因為佢唔覺痛啊，佢麻醉仔。後面望下一盞燈，一盞太陽燈同大燈。直行，隨後400米靠左行駛。嗰盞燈係白色嘅咪光喎，睇到喺度照相。我唔夠膽睇，嗰次我做，第一次咧做嗰個，做嗰個包，個家姐介紹我。請提前走左側2車道，400米後靠左往坦洲快線，桂山方向。300米後靠左行駛。前方路口先直行，隨後走左側2車道靠左行駛。走左側2車道，即將靠左行駛。靠左往坦洲快線，桂山方向。
啲人話唔痛嘅唔勝假嘅，自己捉佢知啊。真係啊，講話唔真係講到得㗎。係安慰你嘅啫，就唔係前方汇入主路，注意左侧来车。嗰啲都好知道啦。係啦，就係啦，冇錯啦。为您提供北斗车道接领航，立即向左侧变道，注意后方来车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3公里，300米处有限速80拍照。行都係㗎。有塊細一咯。
去二龍山啊嘛，係啊。阿琪咪係入邊二龍山住啊，阿東又咪要過佢間屋啊？邊個啊？阿琪啊。見過一次。咁入蒲嗰時候啊？唔係，唔知邊年拜年。哦。邊年拜？有次咪屋入蒲你頭年拜酒咯。啊，頭好多嘢喎呢日。咁好多年咯。嚇！有咁多年啦？你間屋入邊耐嗎？有。好似海山咁啊。直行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2.4公里，2.4公里内有多个闯红灯拍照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走右侧3车道。注意点灯。阿東個車齡到你差唔多就。車齡我應該早啲，應該都係9年啊。9年。我見東都揸車揸好多年㗎咯喎。嗰部車都算係咁哦。佢以前揸部微型仔㗎嘛，阿東啊。阿東你部幾時買㗎？除夕。初一。唔係邊一年啊？唔記得幾多年咯。唔記得啊。咁多行駛證有寫㗎嘛？電視冇睇咯，係啊。直行。以前我見東揸公眾微型仔㗎啦。係啊。早早揸㗎啦。一模一樣啊，都係揸零。係啊。幾部慳油啊，0.5㗎咋嗰時候嗰部車好慳油。整一隻車嗰啲，我碌又飛出嚟嘅，咁得人飛啊佢。咁係啊！咁都飛出嚟咁得意嘅。係啊。嚇緊嘅。保持直行，走中间2车道，并依驶入绿波路段，车速60到65，红绿灯通过2个路口。咁上下，又壞個兩樣仔喎，煩到死。呢個車禍啊，經常超載。係啊，暈到直前都唔夠走車。遲2年咧，佢12年。嚇？12年。你咧？我10年。大洗衫。12年揸車啦。問第生啊，車證。係咯。12年啦。12年一次啊。我都有幾多年啊？32年㗎啦喎。冇30年。当前路段绿波车速55到60。嚇？13年。揸車揸13年？唔係揸車揸13年啊，部車啊。保持直行，所有車道均可通行。佢同我一齊㗎，93年計先，啱咪啊？30年啊。哦，30幾年啦。你嗰部車走幾年？嗰部車就13年，駕駛證1公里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前方紅綠燈直行，走右側2車道。仲要話突然間就撲起出嚟，飛下真係冇事，你唔覺得咁快係啊？其實正話阿東都好似車神，阿東啊？咩啊？係咪啊？牛車神。嚇？係啊，牛車神啊。咪就係咯，飛碌車都冇事喎。冇事。以前咧
大顯買車我都得喎，要試車係咪啊？嗰隻頭窿，一年搭八都係咪後後隨都係山邊個哦，係咪啊？係，即係去廣州車嗰批汽車零件，差唔多翻到咧，做邊個碌掉出嚟。咁咧對面嗰個貨車咧咁啱經過，為咗便而利，避嫌咧碰到側邊嗰個私家車。我又不知。咁個責任有冇？係啊，我之後冇人問過我。其實都因你隻車撈嘢。因啊！佢走啊，我都未走啫。因為我部車邊有個碌出嚟，因為整翻佢啊。即係走唔得。係啊，我都走唔走啊？佢走啊，我都未走。注意，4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你話邊個責任啊？有十分責任就係自己有責任，係咪啊？因為一路要紅先出就冇事，咪咁講咯。係啊，一搭八嘅搭。啊，真係有回咁事嘅，我都講冇做啊，有一路先出嚟咯。喂啊，東仔一分錢都注意，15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右轉專用道。都嚇驚我從天而降嘅，真係出嚟。向右前方進入右轉專用道。進入右轉專用道，右轉。因為東行車室度。不過開得慢，我真開就佢試慢。40半。唔係啊，有快唔掂啊。所以等於而家嘅車速咯。係頭碌喎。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1.1公里。頭碌長嚟嘅。有咩掉頭啊？所有車道均可通行，前方紅綠燈直行。咪你轉左咯，啱噶啦。前方路段限速40。有地方你就轉左啦。我哋喺前面紅綠燈轉左咯。係冇錯冇錯。紅綠燈轉左咯，你咪啱咯。反正有地方轉左咯，到時。您已偏航，150米後右轉。100米後右轉。右轉又得邊？唔使積咯，積咯。直落下。直落又得。即將右轉。北面係咪住嗰度啊？啊？北面。右轉，進入建設路。唔係。唔係你去過佢屋企㗎啦。冇印象。唔係嗰度。佢揸車又嘅橋頭嗰邊。嗰度咪。您已偏航，200米後右轉。300打幾多錢？150米後在道路盡頭右轉。即將在道路盡頭右轉。右轉，進入景觀大道。北面啲橋其實係邊度啊？即去啦，阿東。啊？即去。紅燈入去。 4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，前方紅綠燈路口直行，左右側兩車道。唔係放低哥哥先。側去到盡頭之後轉左轉右啊？唔使啊，你即去就轉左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隨後200米向右前方行駛，注意不是右轉。係印發啊嗰度係嘛？係啊。車度哥哥車搭嘅啫。
油，跟住就轉右哦。轉右？係轉右，係冇錯冇錯，轉右。轉右再行啲老車站埋。轉右而家陣係喺對面度行過嗰度去，係站嗰度。就嗰度都揼低我得啦。唔係行前啲，轉彎前面轉右，就前個路口停低放低我帶路得啦。就嗰度放低我得啦。前面轉右行。喺嗰度做。先個個落先。唔使就嗰度落。喺度落啦，你行過對面就得啦。好，好得佢呀。放手放手。就唔該晒啊。好，你慢慢啦。我慢慢。唔該晒你啊。慢慢咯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啊。你打嗰邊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大家落啊，對面啊。而家我啲點行？轉右。好。轉右行。好，得閒。得閒啦，冇幫手問啦嚇。係啊，得閒問啦，係啦。轉右啦。都係咪交嘅？係，唔怕。轉右到㗎啦。今日咁多差咯。去邊度啊？唔係預睇先。仲前啲啊？喂阿琪，咁我拍對面度行，係到啦，嗱，你睇嗰部車而家633啊，嗰部開緊過嚟。咁你去邊啊？我聽。唔係你，係兜過嗱嗰邊左邊提到嗰個大電話嗰個。邊？你行先啲先，直過。奶奶，雲傑地產呢嗱，有個人行出嚟啦。係啦，你拍埋邊條行過嚟。哦，同埋。唔該晒你啊。啊。做咩啊？後邊。後邊坐邊啊。你後邊，一陣咧，你幫我撳部機騎車翻嚟鋪頭咪得咯。點啊？我而家喺椰味機度，跌翻行車嗰度，阿東直去啦，直去轉翻去。直去轉右咪係椰味機啊。冇車過啊。你冇摩托車你又點翻嚟啊？翻嚟嘢，變到我有入咁苦得你。唔怕啦，麻煩阿東都好啦。我係攞到脂肪瘤啊，咁而家咧就要做嗰個咧就咁大粒，好大嚿啊，係啊。話做個人啲咯，咁即時做唔成轉咯。咁冇得報銷啊？冇啊。冇㗎啦。自願報銷啊？自願嘅話，你自願都係嘅，報銷都差唔多咁錢。自願就總個個都係唔使自願個。係咪嘅？係啊。自願總費額話4000件5000蚊，咁報完之後又係嗰2000蚊，2000零蚊，依家又係2000零蚊。啊，係咁啱條灰啊，吸到一燉一麻。個親戚啊，就幫你啊。如話咧？啊？潮字啊？潮字我老婆啊。咁呢個親戚係啊？真嘅。阿琪嗰啲係阿琪阿堂細佬。識，我認得佢。唔識我就唔認㗎，我就唔認識佢。哦，啊，我就唔認識你。阿琪識你喎，你啲雍華嘅中寶上邊街嘅。西寶。西寶啊？不幾個對兩個邊條做？我就唔認識佢啊，係一定啦。西寶。西寶。你望清楚啲得啦，真係。嗰條係啦。但你望清楚啲得啦，反正我識你嘅。叫咩名啊？啊？咩旗啊？鄭燕琪。啊。喂，花名咧可能唔識啊，係咪細粒啲嘅？都唔識。讀書嗰時都唔同埋我一齊。跌低好多屆喎。好多。差4、5屆。係啊。差4、5年啦。唔係啦，差4、5年好犀利㗎啦。應該係差4、5年到啦。差唔多。加上我啲平時就算響咁啊嗰時住我呢個出去做嘢咧，係，仲有一頭唔喎，佢係過去中學嗰度住喎，你嗰邊啊？有佢又響咁啊出嚟玩啦。
朝早翻得嚟，夜晚咪朝早出去嘅，夜晚就翻嚟嘅，夜晚翻嚟嘅。你都知道啊，幫下計山啊。計山啊，12點鐘嗰時，喂，你未食宵夜可以出嚟啊咁就嚇，12點幾啦鐘叫係嘛？夜晚食到1、2點先翻嚟，係嘛？有時我都走翻嚟，我啲舊年人都翻嚟瞓緊覺先就冇理嘅，真係啲濕疹咧。係啊，唔使攞車證啊咁近。唔使咩啊？車證唔係。今日點解咁多差佬㗎啦？今日嗰個差佬唔知做乜企喺度。係咯。肯定有嗰個8000蚊工程喺度檢查。哦。企一日啊！企啊！8點半鐘企到12點，差唔多12點鐘就2點半嚟到，企到而家咯，仲響度。係啊，頭先我啲阿東話，有差佬喎。嗰個買嗰個叫你走啫，叫你買嘅。哦。8000萬咩工程啊？係啊，唔知啊，響度手，喺度檢查，係叫8000萬。就係8000萬咩工程？走嚟走去咁樣，有部車向我呢個門口停，有行過嚟，東邊嗰個小屋嗰度啊，有部車行過嚟，有響就呢邊，一頭就見到走嚟走去，小個市嗰度嘅。咁就我就係得下先咁啊，我都唔留意有條差佬。唔係，咁而家喺度票啲先走啦。你部車響邊啊？我部車咪營業機嗰度咯，營業機邊得㗎？東支㗎啦，哦，喺門口嗰度，唔係沙灘路嗰邊係背。哦，咁啊呢個係啦。東泊車對面嗰度。哦，係營業機背後門嗰度。背後門嗰度。係咪而家先收緊嘅？我都翻去調個機跟住，幫手車翻去調車嚟，然後跟放翻嘢。班嘢佢巴三係嘛？係木碌媽嘅對面度。真係咁多翻去。你放低佢啦。嗰度好邋遢啊！行前啲，嗰垃圾嗰度 OK。垃圾桶你。開傻。等陣警號。唔係，等陣等佢開出嚟先，即係檢路紅門路嗰個條車俾你睇下。嗰啲都係開後邊嗰度啦，即係個鐵棚嗰邊。個第一邊買東洋我未入去。跌翻條車嚟嘅。係。唔使。冇。用嚟得錢啊！10蚊泊車，油費都係1、20蚊咁啦。我轉俾你。嗱，嗰個停車費一定要俾㗎啦。嗱，嗰啲係油費啦，少啲啦。油費啊，油費多啊。多你買嘢啦，我得閒請你一番啦。因為我咁情況啊，得。油費最多20-30蚊。好，係咪出嚟開嚟？係啊。好，得。喺前面行。係行幫忙開咁即係有現金嘅。幫朋友㗎嘛。哦。都係10本，前面嗰隻咁遲張件啦，係咪張件咁遲嘅？張件依家唔係。點行？轉左。前面有個唔識車嗰條路左邊。係。轉左。係轉左。唔識車嗰個轉左係。然後再轉右。先請你飲茶東，今晚啫。咁你晏晝入屋啦先啊。休息下。休息下啦，冇東到趯啦，真係啊，一日扭時啊。買啲嘢補支湯嚟飲下係㗎嘛。等陣轉左還是直行啊？轉左啊。前面紅綠燈轉左。
怕痛，而家行打通1㗎啦。就話運動都唔怕痛咁樣咧就好啦。3日之後就要拆線，然後1個禮拜之後就唔係1個禮拜之後拆線，3日之後要約去睇人哋嘅傷口拆。即係要去到人民啲嘢都唔用。係有時候你搭車得，搭車唔使錢。我搭車1蚊雞。搭車係啊，去到門口咯。因為而家少少實實又唔得。真係唔得。喐又翻去瞓覺嚟，真係。跟住就大部車。跟住個601轉咧。上次2蚊嘅嗰個跌過啊，又冇得睇嘅啫，1蚊嘅啫。係啊，我今日都想問下嘅。下次問佢啊。2蚊好多項啊。前面轉右啊。後轉右咯。轉右轉右唔到。轉得多轉右。係右嗰邊係車站。打燈轉左。嗰部綠色大巴嗰度轉入去啊，嗰個係打燈就嗰度轉入。前啲前。係。個路口嗰個保溫亭嗰度。係啦。嗱，警醫後門嗰度轉入去，轉左。轉左。係轉左。唔係跟嗰個車嘅轉左啊。對埋轉嗰度。係啊。轉左。轉左係。唔係嗰邊。唔係嗰度好難泊車嘅。嗰度冇頂上。冇頂泊車㗎。你等嗰度先泊先。轉右係啦。你上次啊香港唔知2個禮拜唔可以濕水啊，你個傷口。你就叫阿慈拍都得㗎。好多垃圾啊跌落嚟啊！好多垃圾跌落嚟啊！好多事。我行近啲就嗰度停。停。係。我落車先，我都要落車㗎。係。叫佢停後邊，猥瑣。阿 K 啊！褪後啲。隔頭邊啊！
屌點得啊？啊你講緊冬天啦，你出到門口放低我得啦。出到門口。係啊，出到門口就抌低我得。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兩位。拜拜。休息好啲哦。好。啊。出到門口你散步。係啊。你陣間兜個圈出去嗰邊咪，就正話個門口你轉右上面翻，咁咪啱啊嚇。啊。轉個圈啦，一個圈嚟嘅。即係向右轉啊！係啊，你嗰兩向右轉啦，右轉個圈咪翻有門口嗰度啦。向右轉翻嘅，向右轉翻。即係唔係向嗰度出？係啊。呢度出到，不過就到出邊啦，到出邊，嗰度出到一陣間轉右啦，出邊啦。唔係向嗰度入。係啊，唔係嗰度入啊。邊度入邊度出？啊。路邊出啊，就熟路啲。右邊行，呢邊坐呢邊啊，左邊啊，左邊，係啊，呢邊坐啊，係啊，運動專家啊，嗰度入嚟啊！跟住出嚟落停住啦，啱翻過咗，先兜。停住得，停住個躉咯，停住個躉咯，啊？停住個躉咯。好。你話咩啊？走啦，停住個躉啦。係啊。